一樣嘢嚟嘅。咁我只有真係我覺得我哋唔使咩滷肉飯，我做工，我會覺得。好啦，食飯啦！我中意可唔可以俾多隻碗仔咁嘅？爸爸個咩嚟㗎？呢個係麵豉湯啊！呢個係豆腐，應該係。我豆腐嚟喎。係啊。你要碗仔定係要就咁成個碗食啊？不啦，你自己不。最中意飲湯嘅少女，食完有啫喱食。係，我揀緊個湯。哦，好啊。有冇紙巾啊？有匙羹啊，你咪有匙羹。啲飯啦，考我俾啲飯你。巾。要咩？呢度。啱。好熱啊！啲湯。慢慢飲啊！好臭啊！個花花好臭。哦，咁唔好食啦，好啦，你食其他嘢啦。我想食波波壽司。你飲乜湯先啦？生嘅喎。爸爸媽媽飲邊杯水係我㗎。你食飯先，唔該，多食啲飯先。你飲晒湯食飯，一杯水。哇！哇！飲晒個湯咁叻，食飯啦！食飯唔該。我唔想食飯。少少咋，唔該。我中意食葱。我哋而家去邊度玩？我哋會有一棵樹嘅地方嘅，跟住咧，我哋攞啲吉掉上去嗰度叫林村。林村叫做。爸爸，可唔可以幫我食啊？我哋去邊啊？我哋去大埔林村。好啊，好快，我哋喺呢邊啦。I think I found it now. What I've been looking for. Isn't it beautiful? It's got my head all up in the clouds. I think I found it